6個非常傷腎嘅習慣，好多人每日都做緊，唔好等到腎病嚴重嗰陣時再後悔啊！先點個讚收藏起身，睇睇你中咗幾多個。首先食出嚟嘅腎損傷，管住把口好關鍵。第一個高糖飲食，你做嗰啲奶茶、蛋糕，淨係使得你肥咩？過量嘅糖咧，簡直就係慢性毒藥，佢會增加腎臟嘅過濾負擔，長期落嚟咧，腎小球呢套精密嘅濾網咧就會被糖化，功能咧直接下降。第二咧，高鹽飲食，鹽食多咗之後咧，身體啲水排唔出去，血管就似灌咗水咁樣，壓力飆升。腎臟嘅血管係最豐富嘅，長期高壓工作，腎小球可能就提前退休啦。第三，習慣性嘅飲料，千祈唔好將膀胱當倉庫，飲料唔單止傷膀胱，仲危險嘅係可能將嗰啲帶細菌嘅尿液倒流翻腎臟，引發感染，呢個叫做腎盂腎炎，亦都係傷腎嘅元兇。第四咧，飲水不足，如果你一日咧連一樽水都飲唔晒，腎臟呢個過濾工廠咧每日咧需要大量嘅水分嚟稀釋同排出毒素，水唔夠就似工廠冇咗原料，毒素咧濃度就越嚟越高，腎臟咧就似個鑊入邊冇水，遲早會燒乾嘅。第五，吸煙，腎小球咧好似一團好細微嘅毛細血管網，煙草入邊嘅尼古丁、焦油會直接損傷呢啲血管嘅內皮，使得濾網咧變硬變窄，過濾功能咧就縮水。戒煙咧就係你同腎臟最好嘅保養。第六咧，劈酒，酒精係世界公認嘅一類致癌物，佢傷嘅唔單止係肝，大量飲酒咧會引起脫水、血壓波動，甚至咧引發酒精性嘅心肌病，呢啲咧都會連鎖反應嘅，引起咧急慢性嘅腎衰竭。咩酒都一樣，最好咧就係乜都唔飲。呢6個習慣你中咗幾多個呢？評論區話俾我聽。如果你答案超過3個，唔使驚，依家行動仲趕得切。腎臟咧唔識講嘢，但係佢每日咧都為你搏命做嘢，請一定要愛惜自己嘅腎臟。